全是我父所創，奇妙又教人神往，全地歡呼讚許。狂風飄雪和雷雨，會令我更驚怕。因主同行，驅走黑暗，用愛可抵抗風雨。因光照亮不畏，讚頌。頭先咧好多人提我，唔該你講短啲啊咁樣嚇，因為大家都等緊開飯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睇個程序表都知咧，係有排都冇得開飯嘅嘛，好多表演，好多精彩嘅節目喺度。各位所有嘅嘉賓，所有嘅不為人，我哋嘅來賓，再一次感謝你哋今日出席我哋咧不為65週年嘅聚餐，歡迎你哋。多逍遙，遊盡寬廣天際，我心亦也常期盼，懷夢想飛更高。良師亦有同行裏，我願放膽展翅，天不常藍，風雨驟來，若靠恩主我。有一樣嘢咧，我必須由我哋校友嚟做嘅，就係感謝老師。終於等到謝飯啦，我哋可以一齊祈禱之後咧，就可以食飯啦，一齊同心祈禱啊！1、2、3，各位生日快樂！縱路遠我不再獨行，盡靠恩主可幫我，結伴去行，哪懼風雨。手挽手肩並肩，縱是遠路困倦滿途，救主沿路引牽，因光照亮不畏，讚頌救主心恩，靠着你真理的指引，路縱崎嶇不跌倒，願我能信望愛全實踐，盼望裏走過65年，神愛恩典永不變。盼望裏走過65年，神愛恩典永不變。